OK，咁今日咧，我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嚟嘅，因為有位學生咧，佢係得到一個高嘅分數啦，同埋佢亦都肯抽佢嘅寶貴時間咧，係同我做一個 sharing 嘅。咁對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嘅鼓勵啦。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我會選擇唔做律師啦，而係做呢個補習嘅。咁thank you 啦，Ophelia，for taking your time today。咁就我之前喺香港咧，亦都係做過補習啦，亦都報過 IELTS 啦，OK，同埋都喺香港住過一段嘅時間嘅。不過因為即係疫情啦，咁我就冇機會可以翻到香港，但係依然有同學仔咧係記得我啦，咁就可以繼續去online 揾補習嘅。OK，Ophelia，咁我就知道我哋 total 係補咗8堂嘅。咁你係之前係考過 IELTS，但係即係好幾次，但係考唔到你個分數，係咪？係。OK，咁我想問即係揾完我補完之後啦，咁今次你個 listening 係幾多分啊？今次我個 listening 攞咗8.5分，跟住 speaking 7.5，reading 都係7.5，同埋writing 攞咗7分。咁個 speaking 係7.5係咪？OK，咁即係 total 嘅總分數係7.5係咪？Yep。OK，咁恭喜晒你先啦。咁我想問你幾條問題嘅。OK，第一條係你覺得我嘅教學嘅方法點樣可以幫到你咧？咁我哋先講下個 speaking 方面啦。即係因為我對上一次考 IELTS 已經係多過1年啦，喺香港考。咁其實我都已經好多嘢都唔記得晒。咁但係即係淨係好短嘅時間，咁 Karen 就好快脆咁同我 overrun 咗啲好重要嘅 points 啦，同埋尤其是佢俾咗一啲好重要嘅 examples 去幫我去諗嘢啦。即係如果當我去到考試嘅時候，我唔知講咩嘅話，咁apart from that，佢仲有好似 part 3咁樣啦，佢俾咗啲好重要嘅 points，我可以 boost up 我個 mark 咁樣。OK，咁writing 咧？咁 writing 嘅時候，咁因為我以前係去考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知有寫乜嘢落個 writing 度啦。咁但係 Karen 就同我做咗好多writing 嘅 practice 咁樣啦。咁佢同埋有啲 different types of writing 咁樣，咁可以幫到我去知道要寫啲咩咁樣。咁同埋可以 possibly 寫啲咩落去個 essay 嗰度咁樣啦。咁同埋亦都一樣啦，佢都俾咗好多嘅 tips 係好 important 去可以 boost up 你個分咁樣。OK，咁我想問啦，你覺得我作為一個 IELTS 嘅導師有啲咩嘅唔同咧？因為我之前都有試過補其他嘅導師啊，咁但係佢哋就即係我上佢哋堂就會比較好似迷茫啲，即係可以聽極都唔知道點樣 boost up 個分咁，但係Karen 就用咗好少嘅時間就已經我大概知道可以用啲咩嘅 skills 咩 techniques 就可以boost up 到個分咁樣。咁我知道你係從香港去到溫哥華啦。咁點解都要繼續即係做 online teaching 咧？其實你可以做 face to face 噶嘛。係因為即係 Karen 喺 Toronto 啦，咁我喺 Vancouver 啦，咁搭飛機都要幾個鐘啦，咁所以呢個唔係 feasible 嘅行法啦。咁但係 apart from that 之外，我覺得就算係真係take online course 嘅時候，我都學到好多嘢，因為basically 係一上堂你就係已經會好多 information 咁樣，咁你都會好 focus 咁樣。其實同面對面冇乜分別嘅啫。入係。
OK，咁啊，仲有一條問題咧，就係、你會建議啲咩類型嘅學生去 take 我啲 courses 咧？我會話可能同我有差唔多 background 嘅人，即係佢哋都係本身可能唔會話考得 like 係咯，即係本身都已經like have a great mark 咁樣，但係想更加 boost up 佢個分去到 another level 咁樣你可以試下揾 Kevin 咁樣，即係個意思係之前 take 個 IELTS 但係考唔到佢嘅分數，咁就想即係一次過去即係 achieve 到佢嘅 mark 啦，一次過可以得到佢所有嘅分數，咁就即係 move on right with something else，right？ OK，great。咁就今日咧就好多謝 Ophelia，抽呢個時間啦，去同我做呢個 sharing 啦。咁I wish you all the best，in your future studies as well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